而且啲人話咧41個人頭係好難聽嘅。係啊，好嘈啊！喺出邊，因為嗰棟樓唔大，喺出邊。巴士度，第一次搭城市，不過之前見咗好多次。連啲貼紙仲係九巴個，例如呢個扣實安全帶都就係九巴嗰個，嗰個溫馨提示都係九巴嗰個，車牌都係九巴嗰個，燈都係九巴嗰個。應該暫時淨係得呢個司機識得揸城市，因為之前我睇嗰啲片都係九巴。所以我哋嚟總站搭呢個決定係好啱嘅。有人拍緊車片。係灣巴士就係做咁人手揸嘅啫。如果你話車揸住嘅，咪使咁辛苦嘅手，好難。即係從邊個位？荃灣個位。嚟。見到佢啦。都睇唔到你啊！睇唔到你先。哦。我同佢講咗，我哋需要自己揾佢自己揾我。乜巴士去佢度？嚇？的士啊！我識得的士。佢話我新冇車去到，佢哋都坐的士。我諗肯定佢哋一定係坐的士。如果你坐到架路，都有個咩咧？今日呢度都有。後邊咯。同埋咧，呢架車咧前面係有啲3排燈嘅，平時得2排嘅，全部已經變埋。呢架 ATV 嘅。如果我去過自己你咧，會擺條頸都得唔得？唔知道。嗰個頭先咧，人喺總站咧，即係佢拍咗喺個338嘅站嘅時候咧，右向嚟。你係阻住佢，咁要少少。然後咧，頭先你見出去嗰個泊車位嗰度咧，就車向。但係其實呢架都唔係金色，係黃色嘅，以前係金色。識唔識 Coro？ 識唔識 Coro 嚟？聽唔到。
call 而家60、50蚊啊，兩架車都同到啊。係一 call 就50啊，你呢度俾29咋，你兩架車都係即使嘅唔使跳錶㗎，你而家你唔係去即係真係灣仔喎，你而家行灣仔㗎，你跳錶都30幾蚊，係啊。咁但係你如果你上食少少咪31.5，咁咪29。其實食一個兩點就好哇！同阿龍運嘅相就一樣高喎。如果可以開埋款咁樣。係啊，你行過4分鐘，1.5公里一定唔跳錶啊！你高路人車大家又坐得辛苦。係啊，我俾晒。舊車嚟㗎。有嘅時候真係 cost 好多錢，好貴。所以呢啲冷氣係唔可以做。而家落班咧，落車要盡快嗌落車，讓佢再影我幾個。不如我上去。所以差唔多可能嗰個要求我驚啲朋友出嚟啤酒，嗰啲啊，咩啊？啤酒係邊個大聲啊？好似係啊，嗰個場嗰邊有啤酒啊？個場俾埋，要攞酒牌。唔係啊，嗰陣時俾定部機，人又落咗車，即刻衝過去嘅。又嘥時間嘅，睇車啊！因為好似你又唔知人哋我哋第二時咧，所謂咁啊，係到你花膠啊，你都唔知㗎，所以我咪講定，你知道要睇到時有巴士停埋嗰位置。你食飯㗎？好似衝仔嗰啲，而家我未定你先，但係你要留意交通情況，即係路面情況。係咪嘅知嘛？就衝咗馬路啦，車去一定有㗎，人車加車去。要咩有咗要嗰樣有嗰樣。猜佢我有足夠啊！但係呢啲嘢反而唔係好開心。應該收收做翻。同埋陣間差唔多都會試下個咁樣。講乜嘢？灣仔。我聽唔到啊，老婆。你向前面講嘢，我後邊聽唔到㗎。你咪好似後邊咁要大聲講嘢啊！係啊，你大聲啲講啊！
牌，跟住就係嗰啲夾萬再加啲字，佢唔係黑入去。最簡單啲咯。但係馬灣有啲就再高啲，就一塊鐵路貼落架車度。打得滯啦。打得滯啦。嗰啲682咁樣，平時如果682係嗰個男司機揸嘅話，16分鐘去到西隧口嗰度，但而家個鐘都呢個車上嘅馬山，你做馬灣嘅時候有同埋呢架車個人工同682都是買支水。應該有嘅。你落到去地下有7-11，你應該行。我覺得 City Super 太高啦，唔好話平近過。唔係咧，因為今朝都睇翻咧，以前咧有人拍咗條新338咧，快速嗰條片，你寫嗰個字幕，你如果你嘴同我講話，你寫咗柏麗巴士 NR338，你冇咗個彎嘅。車 Kevin 都係，佢有時話深水埗，佢就唔會寫深水。知點解4個？
印象，我記得好似有，好似喺另外一邊，即係好似喺跟住即係唔係中間嗰部扶樓梯落係跟住碼頭嗰邊應該都係嗰個位。我一路去西灣買，西灣肯定有。我唔知你要買啲咩。我諗過今晚咪去沙灘，咁咪沙灘天貓行去。
都係差唔多，但係你我諗就係你點都食到嘢嚟嘅。會唔會冧？就唔係你就去嗰度食嘢。撐住啦。如果住唔到咁咧，你又覺得點？都唔會平得過你食嘅，但係我可能600蚊炒蛋。隔離嗰個公路嚟嘅，都唔係錢問題嘅，我哋想唔想？我始終覺得即係嗰啲飯嘅份唔係好食，但係你食得多都係。嗰度真係行唔到要兜嘅，多都係有。是唔是啊？因為唔係咁樣嚟，如果咁我聽日又再食喎。喂，咁我今日先嚟食咗啲嘢，咁我聽日就去嗰個平時冇咁樣轉，平時落咩你有冇去知我？嗰度喎。我上次啫嘛，我如果我唔係呢個lunch，我如果我上次係去嗰間嘢食，佢話我哋今次都係要轉，因為你就想夾啦，呢啲嘢都係唔會想食。嗰個有冇沙律？唔係你睇下咯，你買。我去嗰間嗰個咩卡士嗰間麵，叫咩名？我哋係啊，真係會話。23分到飯，沙律咯。沙律都好難，甚至嗰啲咩即係佢都叫做加工過，唔係原味。原味應該係好淡啊，佢又有加工過。咁睇人講講。今日冇乜車，有架90樽嘅城巴啫。有5人咯，有冇6個站？好啊，係啊，因為冇。你上到落車？咁你請揸車嗰陣點啊？
邊個擺到啊？坐後邊咧，坐前。最牛點會俾坐呢個位？坐後邊危險啊！咁啊坐啦，你睇先呢個揀位。你試過嗰度嘅咩啊？時間夜晚去吹熟嘅日頭。成嗰邊啊，六個，誒哇，哇仲還個10呢班巴士啊，我哋巴士下班先得啦，又係呢個你影到嘅。
we used to do it again. Again? Yeah, but that's a really next, is it? Really not like it looks more like this. Doesn't look like this. Doesn't look like yeah. That's coming there as well, but I don't know the new process. Because they were completely pretending they wanted to keep it because of the horrible bubble. The actual book. Yeah. But you should, don't know, did you ever see the original post office? That's pretty good. Then that, then that thing was in there. Then that thing, mobile, they rebuilt it up. We do not resolve it.
呢
the big boats to get to areas. It's a pilot ship as well. So push the big boats through here. So the bigger ships maneuver there.